我認得你啊！你係韓愛寶啊？係啊，韓愛寶啊！你喺三色台報告新聞噶嘛？係啦，最近有咩大新聞啊？哦，都係嗰啲機場嘅問題啦。我知愛靚係女人嘅天性，不過你 keep fit 嗰陣最好嗌細聲啲，踢少啲腳啊，唔好嘈冤巴閉啊！我同你開。哦，係啊係啊，我好中意 keep fit 噶，我識點做噶啦。搞掂。啊，唔該晒你喎。唔使。拜拜。拜拜。作死啊你！借啲嘢嚟撩女仔。就係啦。仲話唔係？男人都有多少噶啦。呢個糯米糕啊！瑞利安、唐納多同埋拉菲爾，最乾淨都係老鼠師傅啦。好勁啊！哇，打到佢哋落花流水啊！唔係咩啊？真係勁啊！睇佢哋以後啊，仲咁樣咁沙膽啊！個忍者無敵龜啊！邊個救我哋威啊？打到佢哋龜西啊！咩話？我俾個白切鹽焗雞啊！有啦，嗱，歌仔嚟唱啊！四隻龜仔，四隻龜仔。咪住，好難聽。喂，你哋好嘛？算係咁啦，愛寶姐，我哋預備咗晚飯噶啦，嗱，過嚟呢邊啦。又係 pizza。係啊。好啊。食夠先。咪住，等我哋齊齊索真啲味道先啊嘛。好啊。哇！食得香啊！冇得頂啊，好香啊！這 pizza 啊，正。喂，你搞邊科啊？即係話啲 pizza 咧可以咕聲就唔見晒咁解啦。係咩？等我加啲鹽先。喂，米高，將個忍者 pizza 過嚟，全你打。準備接餅噶啦。好啊。喂，我哋執行馬噶啦。你哋唔可以度玩啊！等我掟。嗱，如果由我掟啊，你千祈要接穩喎，唔好跌落地下。嗱，準備。嗱，我掟啦。哎呀，收到啦，意思作啦。哇！果然好身手啊！喂，係啦。你哋咪講過想話搵個地方住嘅？唉，而家啲樓啊炒到咁鬼貴，想搵層啱心水嘅都唔知幾難啊！你話係咪啦？諗落都係舊時嘅坑渠嗰度至舒服噶啦，咪咯？係咩？真唔真啊？周圍都係大腳板嘅馬仔，我哋好容易俾佢抄到出嚟噶。啱聽乜唔係一個二個都俾人拉晒嘅咩？鬼蟲都俾我哋打瓜咗噶啦，仲有咩好驚啫？你話啱唔啱啦？一樣咁啱聽啊！錯。係師傅打死鬼蟲嘅，全部都啱聽。全部過程啊，我係目擊證人啊！鬼蟲就好似個跳水選手咁樣，一個天鵝轉，然之後一個後空翻加周半，就咁就跌咗垃圾車度啦！拉菲爾，快啲翻落嚟！師傅，我只不過喺度啊。唔好唔記得，你哋嘅身份係忍者一族，隨時隨地都要練習隱身大法，呢個係本門規矩。我又真係唔明啊！咁係啊嘛，我哋同呢個城市除暴安良，點解唔可以堂堂正正咁？你哋一個二個過嚟聽我講嘢。15年嚟，你哋都係住喺不見天日嘅坑渠窿，而家出邊嘅花花世界已經腐蝕緊你哋嘅純潔心靈啊！人類永遠唔會明白嘅，佢哋嘅世界唔係我哋嘅世界。連 pizza 都唔准食啊pizza 就冇壞。哎呀，嚇死我啊！好彩我冇心臟病啫。哦，餐巾喺度啊。有用咩？韓小姐，你唔使擔心，我哋好快就會離開呢度啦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
你哋中意留喺呢度幾耐咪幾耐咯。哎呀，係咁好你就唔得，我哋唔屬於地面嘅世界啊！係嘅，師傅英明。係嘅，師傅英明。做咩？咩事？唔好做，罰你哋做10個後空翻。請。快啲去！我而家咁樣罰佢哋，係要大家記住，一個真正嘅忍者係萬物之主，唔受任何環境嘅控制，自己本身就係主人。我哋要集中精神向未來挑戰，唔應該再諗住死鬼鬼蟲嘅事啊！有得。剩翻我哋幾個咋？佢哋冚唪唥都俾人捉咗入冊啦！佢哋會唔會唔識路翻嚟啊？黐嘅，唔識呢度不嬲都係我哋嘅竇口嚟噶啦！我哋偉大嘅領袖衰咗，呢個仇一定要報。我達大師，而家就係你哋嘅幫主，邊個唔忿氣嘅，即管企出嚟啊！我唔多忿氣。塊面爛晒啊！貴重先生，幫主，喺我哋剩低嘅人手裏邊，揀幾個醒嘅跟蹤住個女記者，只有佢先至知道嗰隻老鼠同幾隻烏龜嘅下落。係嘅，貴重先生，我哋係咪應該商量下點樣重出江湖啊？錯，只有一樣嘢係最重要嘅。就係報仇。喺呢個天然生態受到嚴重破壞嘅時代裏邊，揾到一間支持環保嘅公司，可以話係難能可貴嘅。今日係環保工業機構清洗污染嘅最後一日，企喺嗰邊嘅呢就係裴載道教授啦。裴教授啊，唔該，找找你啊。唔好咁講，點啊？我想請問聲呢。點解貴機構隔咗咁耐啊，先至決定清理呢度周圍嘅化學廢料呢？你想我簡單啲講下，因為要你重新剪接過咧，你都知我好衰噶啦。我講下咧，就越講越無厘頭噶啦。對唔住啊，我哋係直播嘅。哦，咁嘅，敝機構咧，一直咧都好關心呢個社會嘅福利，而保護天然生態咧。哦，呢個屋主邊個嚟嘅咧吓？喂，你唔好咁刻薄好唔好啊？佢係科學家嚟噶。哇，乜咁猛料噶？喂，隔籬台都做緊《如果生命眼》啊！誒，咪喐啊吓！我哋睇緊愛寶姐噶。唉，化學材料咧係環保最大嘅成分，尤其是係廢棄嘅工業。喂，米高，你使唔使做得咁誇張啊？我而家好似聽緊呢個麗音電視咁啊！哇！好啦，唔該你啦，俾我轉台好冇？或者啊，做緊我哋尋晚嗰啲威水史都未定咧，係咪？拉菲爾，唔准立亂轉台。韓愛寶喺現場嘅報導，交翻俾你。 cut 咗啦，搞掂。 OK，唔該晒。
啊，係啦，裴教授啊，我仲可唔可以問多你幾個問題添啊？冇問題啊！弊家伙啦，我爭啲唔記得咗約咗人添。多謝你訪問我啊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嗯。行啦。哦，唔該啊。3點鐘要講翻總台噃 ，OK？ 點啊，白仔，第一日開工慣唔慣啦？冇乜嘢啊，你想問教授啲乜嘢啊？我啊，我都唔知噶，或者係職業病，咩都要打爛沙盤問到篤啦。提手啊！係高啲添，高啲添，係啊，咧就係呢啲啊。正話又會見唔到呢啲花嘅，我都唔知啊。快啲去搵人嚟啦！我要話俾裴教授聽，我哋要第一時間毀滅呢啲嘢，事不宜遲啊！如果啲花變形啊，係同泥土污染有關，咁即係話有更多嘅金屬桶係出現咗漏洞。佢哋埋咗喺地下，不過得15年嘅啫喎。時間係一個問題，最緊要咧就係將其他嘅掘出嚟。唉，早知係咁就唔好叫啲記者嚟採訪啦。有時保守秘密最佳嘅方法咧就係讓咗佢出嚟先。如果啲嘢落咗喺壞人手上，咁啊大件事啦。呢樣嘢我會小心噶啦。望就咁望啦。我係叫你去跟蹤佢，唔係叫你去採花嘅。係嘅，幫主。不過我見到收聲！如果俾我哋揾到，令到呢啲花變成嘅毒素，咁我哋咪可以對付翻龜仔。大廚，班齊你哋馬，今晚緊急行動！外母啊！喂，兄弟，學嘢啦！擦一擦就冇邋遢，係咁擦。你慳啲啊你！佢正經係白檀齋子嚟嘅。點啊？哎呀，等我哋仲想你驚奇下添啊！哎呀，辛苦晒你哋啦。老鼠師傅咧？佢睇完你哋新聞之後，就一直喺天台上邊啦。哦，真係嘅？佢做乜嘢啊？我喺度，我啱啱做咗個決定。師傅啊，你諗嘢都諗咗好多個時辰咯喎。冇錯，跟我上天台，我有嘢同你哋講。喂，佢唔知有啲咩耶穌講咧？正話我一個人坐喺度，諗咗好多嘢，有啲嘢係同我哋嘅身世好有關係噶，就好似我哋喺坑渠嗰度，點解會自動變形，變到好似而家咁大隻嘅呢？呢個問題我一直諗唔通，越諗個頭就越大。直到今日下晝，忽然靈光一閃，終於俾我揾到隱藏咗咁多年嘅答案啦！怕者你哋從來都未見過呢樣嘢，不過可能早就知道係乜。呢個係將核子廢料嘅金屬桶嚟㗎，就係佢令到我哋變形啦！15年嚟，我一直冇抌過呢個桶。師傅，點解你而家先攞出嚟俾我哋睇啊？環保工業今日下晝嗰個訪問，我明啦，我都估到佢哋嗰班人好似進行緊啲咩陰謀噶啦。我哋一定要揾出真相。如果俾桶裏邊啲核子廢料水流晒出去嘅話，呢個城市就要面臨一次大災難啊！
估唔到事隔咁多年，經過咗咁多事，我哋嘅身世先至可以大白。每個人嘅過去都有佢嘅秘密，而家係時候去揾翻我哋嘅答案啦。分解完成。好啦，最後一樽啦。爽手啦！喂，你話咧似唔似啲占士幫戲咁啊嗱？不過又唔似有機關咁款噃。唉，睇落就唔似有保安人員啦。不過小心起見，都係輕啲手腳好。講得啱。點話點好啦，瑞利安，我哋聽晒你話噶啦，一致行動啦。一致行動啊！哇，你哋睇下，成間置地